Hello YouTube，我哋今日嚟到玩我叫 MT 咩事啊？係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玩啦，係啊，開始啊！而家係第二集啊，大家要記得啊！但係咧，大家咧一定要訂閱我 VIP2啦，知唔知啊？大家咧如果咧唔夠 VIP2，千祈唔好拍啊！如果唔夠 VIP2，你就拍好樣衰嘅，知唔知啊？如果大家咧想同我鬥咧，你都可以同我 PK 嘅，唔區。好，係啦，咁今日咧我想玩活動啦。活動玩咩咧？玩呢個南瓜場英雄，然之後我就要打關卡俾大家睇啦。用未啦？我有隻東啦，耶！咁呢關都可以，大家可以試下用我呢隊啦。如果大家打唔過嘅話，可以試下我呢隊啦，都幾好用嘅。啊，點解唔炮火嘅？啊，我炮仗唔係啦，咁呢一個南瓜農場咧，我就覺得大約都可以攞10萬嘅經驗嘅。我攞咗20萬啦，咁先啦。WTF 死啦啫！嗱，咁我再打多次啦，幾好玩咧！哎呀，之前10抽咧唔記得擺出嚟，但係最衰，真係衰啊！咁啊唔使理嘅，咁啊啲雜聲啊。咁啊3萬啦！呢隻東咧就係點樣做嘅咧？我就記得係消費6000就有嘅啦，6000嘅符石。係就會有一嘅，好嘢啊！打死咗我隻東，雪，今次唔會GG嘅冬至！係啦，咁而家咧我哋進化我隻東啦。係啦，咁東道具不足，我知嘅。係啦，咁我就會去玩，就會去，哇！我想要呢隻啊，sorry，我想要呢隻，我就會去打呢個啦，我掃檔啫。係啊，冇人問學住。演獎係有嘅，蘇彈難黐嘢。其實咧，附近有呢啲咁樣嘅骷髏骨頭都有㗎啦，信唔信啊？好，哇！我估中咗喎，其實我唔使估都知道啦。好啦，咁究竟我今日有咩信咧？耶！正義徽章耶！好啦，咁正義徽章點用㗎？哎呀，唔該使用。係啦，正義徽章咧，首先你哋喺道具包咁樣啦。之後咧就係咁樣用啦，全部領取。係啦，用埋呢個先啦。耶！嘿喲，我中意呢個。呢個巔峰禮包就會俾10個嘢我啦。哇，好嘢啊！俾啲咁廢嘅嘢我。好嘢啊 ！Yes， 中咗一個。南瓜個王子。先廢嘅，唔知咩嚟嘅，又唔睇得喎。得一次，係啊，咁點用咧？係商城呢度啦。咁我而家咧就117個，我就會換個開荒之戒。耶！助理要幾多？好似90啊，係咯90，所以有排我未做得啊。係啦，咁大家咧睇我呢條片咧，就會知道呢個正義徽章係點樣用㗎啦。雖然我好似係遲咗啲交。
進化啦！耶！東啊，進化啦！耶！再咧，多一隻普通嘅東就得啦。咁就可以東加一啦。咁普通嘅東咧係點攞嘅咧？好，翻嚟呢度任務呢個位置咁就攞到噶啦。喺呢個位置嘅任務，哇！呢啲唔係噶啦，唔使理嘅。係啦，呢個東，哇！萬二黐線嘅萬二，即刻就會誕生一隻東咁喎。呢個新的嘢之助咧，我勸大家千祈唔好換領啦，真係係廢嘅，淨係會回血，係妖界嘅呢隻，我想講妖界啦，妖界。係啦，咁究竟其實點樣賺嘅咧？呢隻演獎加丁都唔要噶啦，我咁就獲得35啦。咁呢個咁嘅雷斯我唔要噶啦。咁有咩我係可以唔要嘅咧？就係冇乜噶啦，因為全部都係好廢啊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咁就全部廢我都唔要啦。好啦，下集你會唔會見到佢啦？耶！咗咧WTF 啊，唔係喎，睇炮姐嘅應該。妖界，妖界，妖界。好啦，咁我今次係第一次俾大家睇啦。功能。好啦，咁咧我今次咧就唔會飛嘅，我直接第一次俾大家睇啦。哇！咁你賺唔到我唔信啦。永垂不朽。跳過啦真係啊！飛咗你先。有排打下點講啊？榮譽我多的是。又算你講。我而家咧就會花呢個啦，就會買啦，因為我會試嘅。咁呢個成長禮金咧，我而家就儲緊條線啦。我唔好呢樣嘢，呢個係廢嘅，真係時間呢個唔係我仲要嘅。打幾年啦？多現在根本，nice。你出聲！哇！我冇咁多。哇！哎呀，點解把條傻叉喺前面啊？切，都冇高咁啫，都冇高生命啫。兩超殺死佢啦，係嘛？好啦，我哋下一次俾你睇。我估我應該輸咗。哦，我贏咗，我贏咗，耶！好耶，贏咗，耶！贏咗，贏咗，好開心啊！召喚禮包，哦，耶！贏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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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。boss 嘅勢力，準備出戰，我嘅攻擊 ，Star 高安，我應該贏㗎喎，耶！再嚟，再嚟，再嚟，贏咗，贏咗，錯。冇嘅都係，遲啲先得。睇下好友有冇 boss，我要幫佢打下先。
我對個 boss 做成咁，我世界 boss。好，我試下打世界 boss 先。嗱，呢啲咧就係正所謂嘅世界 boss， 應該其實叫乜嘢？護魔攻擊。公安。其實我好似真係贏嘅啫。哇！同我 K.O. 佢。哇！唔可以輸㗎！哇！新嘅嘢之風。Oh shit！咁樣冇團隊二嘅嘛？咁樣呢個快啲到。OK。之後生命先。OK，公安。呀！東子子啊 bitch！ 佢殺咗我隻嘢。頂！點解我用扶手機轉啊？呢個已經黑啊！你好嘢，鄙視你！唔通我又唔夠錢又唔夠負責？我買啊都冇。我做值5000幾㗎？唔係話我做得咁前啫。哦，得返23%啊！佢生命好睇下邊呢個先，紅龍應該幾型仔？哇，好型仔啊！做72幾啊？我諗啊，副本絕命，本招牌限，哇！呢度好型仔，哇！呢隻傻曼嚟㗎啦，呢隻獵人，哇！東好嘢，好屈機，好啦，今日未完嘅，哇！好型棍啊！哇，型啊！好啦，下一集呢，我就會拍 COC 嘅，大家想睇就睇啦，拜拜。